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吐露講。我哋今日有個特別嘅嘉賓係 Jackie，好耐冇見過佢啦，久違啊！我係邊個嚟㗎？咪就係阿鑑啦。好，唔該晒阿鑑，我係 Jackie 啊，我係阿 Jo 啊，我係阿寶。 Hello，我係 Echo。係又係我阿傑啊！哇，真係呢頭家散㗎啦，而家咁耐先第一次齊人啊，發唔發覺啊？大家都叫到齊人啦，但係仲爭阿棒喎。係，仲有個神秘嘉賓啊，下次即係有機會大家仲見到佢，即係我哋都仲見到佢嘅話，遺忘咗個算法。係啊，大家墊走俾佢啦嚇。咁咧今日我哋要討論嘅話題咧，就係呢個青少年嘅早熟問題啊。咁就即係大家就唔好諗埋一邊先，咁即係好多嘢都可以好早熟噶嘛，係咪先？即係例如阿寶你講下，思想早熟咯，係咯。思想早熟咩思想咧？即係懂事咗。懂事點樣？點為之懂事咧？嗱，懂事即係做咗大人喎，係咪啊？點樣做大人㗎佢？咁有咩為之董事長咧？點解解釋一下？董事長同董事係兩回事嚟㗎。好啦，又有一個爛 get 啦嚇，大家可以即係數下你有幾個爛 get 啊？呢個有獎問答遊戲嚟嘅。係啊叫佢俾完咗之後咧，就打一收差，就可以就會有啊。呢個係第二個啊。好啦，咁即係我哋今日嘅話題係呢個啦。咁其實就即係早熟問題有好多嘅，即係喺最普遍嚟講，就對於性嗰方面啦，好多係啦。咁其實我諗都係，因為大家即係我自己記得啊，我5年級嘅時候咧，就已經發生過。咁又唔係，咁就即係嗰陣時就可能唔知啦嚇，咁就即係常識啊呢一科咧就有講呢個性教育。咁快教咁，係咪中一先教嘅咩？冇小學有教㗎啦，小學。小五㗎。我爭啲小學做咗爸爸啦，哦，你得唔得啊你？係，所以咧就你睇嚟你唔係思想早熟，你啲機能早熟喎。我即係我早熟人嚟㗎嘛，你太多營養啦，太早熟啦，真係。係啊，所以冇辦法啦，即係個性啦、精力嚇，咁就即係5年級就開始有呢一個性教育㗎啦。咁我諗嗰陣時其實大家讀嘅時候都應該係十分之好奇啊，好奇嘅情況去到邊先啊？即係有冇幻想過？即係點解會咁嘅？有冇問過自己？都已經唔係幻想，係經常觀摩噶啦。你知嗰時電腦都已經開始發達噶啦嘛，成日喺度剔上網，已經係觀摩緊噶啦呢啲嘢。觀摩即係比較色情啊呢方面。我哋係好正經咁討論呢個。我都好正經噶。阿寶，咁問下你啊，咁你自己5年級嘅時候有冇學過一課？有冇讀過書？第二個問題個幫啊！我唔坦白啦。你嗰時有啲咩諗法嘅咧？諗法係即係接觸到呢一樣嘢嘅時候，我覺得係必須要認識嘅嘢。啊，你小五嗰時已經咁諗噶啦？係啊，係啊。咁睇嚟最早熟嗰個係你。咁阿鑑，你冇諗過嘅。阿鑑咧？哦，我小學1至5年班都係好白痴，乜都唔知。到而家你都係啊？咁其實你5年級有冇你自己記憶中你記唔記得有讀過呢一課？其實我唔記得嘅。你唔記得？我真係唔記得。有啲印象嘅，不過我唔記得點樣面對冇乜嘢嗰個。因為我自己記得就即係都幾尷尬，其實上堂嘅時候。喺嗰陣時候仲要上堂係男女分開上，因為我讀男女校噶嘛，就男女分開上咁樣成日咧，因為喺上堂嗰陣時候，個阿 Sir 就喺度即係嗰陣時係分開兩班啦，咁一個男阿 Sir 一個女 Miss， 咁女 Miss 帶翻女嗰班走咁樣去第二間課室上啦，咁我哋嗰班咧仲要喺度坐喺度，阿 Sir 可唔可以唔好再講啊？我想過隔離，即係裝隔離啊！嗰個課室喺度講啲乜嘢？即係想聽異性嗰啲嘅。梗係啦。咁仲有啊？上性教育堂嗰啲人。係啊，上性教育堂。咁咧，其實嗱 Echo 咧係我哋嘅呢個顧問嚟㗎，咁佢係一個社工嚟嘅。哇，唔好咁講。佢係個社工嚟嘅，咁我哋歡迎佢啊。拉我上台啊！係啊，因為其實即係我哋冇透露過呢樣嘢㗎。咁就其實你有冇即係你自己即係可能即係呢個接觸嘅青少年嘅層面多大啲啦？咁其實有冇接觸過即係有呢啲問題咧？即係邊啲問題？你可唔可以講得清晰啲、清楚啲？即係未係呢個交配嘅年齡就已經交配緊咯。即係
有啲核突啊。咁就係啊，咁即係話，譬如會唔會話有啲其實青少年即係有時候會可能唔信任屋企人，反而會信任即係一啲即係社工啊咁樣去傾呢啲問題噶嘛？即係你自己有冇接觸過呢啲青少年咧？青少年，可能我自己本身接觸小學生會多啲。小學生係啊，即係都係我哋啱啱講緊嗰個5年級。係啊，小五，所以我咧雖然咧對於我自己上堂咧，我就真係好冇印象，因為我已經距離小五階段好耐。都係2-3年啫。係啦，好耐啦。咁但係咧，就以前我喺小學嗰度即係做社工，咁變咗咧，我都知道咧，小五咧係有性教育課嘅，就真係咧就男仔分開男仔上，女仔分開女仔上。係咯，點解要咁樣做咧？點解唔可以男女一齊上咧？其實我哋以前其實我嗰陣係男女一齊上㗎，我哋係。點解我會咁噶？可能因為你哋嘅目光太鹹咯。可能你哋班嘅問題，你哋班嘅問題，唯獨係你哋嗰班分開上。我讀緊師精英班嚟噶嘛，精英班，精英方面係性教育，科精英咁咯。比性教育方面比較叻。嗰陣時候咧，仲要小五咧，啱啱即係未開學啦。你暑假嗰時已經買晒啲書翻嚟噶啦嘛，到你9月1開學咧，咁就冇咁快教呢一科噶嘛，咁就我哋嗰時喺度揭啲書咧，因為話無聊咁去做，咦有嘢睇喎咁樣，跟住成班喺度睇。係啊，我自己都好記得，即係成班就會匿埋，哇咩嚟㗎？呢啲點解會即係常識？點解會即係細個都知？所以佢係未上過堂啦，我對呢一方面咧，我就已經好有知識嘅。其實你真係有興趣係嘛？佢本身應該好有㗎啦，你哋。經驗老道啊，係啊，經驗啦。乜嘢意思先？咁就我其實我自己覺得呢方面又其實係唔好彈先啊！唔好話重唔重要啦，因為即係其實教完同冇教其實基本上係一樣嘅，我覺得係呢個社會風氣問題都要逼佢教你嘅都係啊，我真係可以唔識噶嘛都。嗰啲係嗰啲咯。係啦，因為即係自己身邊嘅朋友有冇話即係做錯事先唔覺意？有啊，有個真係有個小學同學，就同我一樣咁大嘅，佢女朋友咧就細佢1年嘅添嘅。咁咧即係我而家都仲好後生啦，咁佢4月結婚，因為賴咗嘢中咗招。中咗招嘅意思係大咗肚咯。病啊！佢位女朋友大咗肚咯，咁焗住4月要結婚。焗住有冇話？其實有冇話諗過唔要？我問過，我就係琴晚咧同佢傾呢啲問題，佢話都冇諗過唔要啊！一知道中咗嗰陣時候個反應，佢話係開心，即係佢話我唔信嘅，係咯，佢話係開心嘅，咁冇諗過話唔要，兩個都冇諗過話唔要，咁就決定我唔係生咗佢出嚟，係啦，咁因為想做負責任嘅人，係啦，咁我係非常之加佢哋，因為我係即係我同你講性教育咧唔好延伸落嚟嘅問題，其中一樣就係呢一樣，就係呢個墮胎嘅問題啊！我係非常之係你知教咗定唔教會有呢個問題咧？教唔教都會有，即係其實咁個意思係教嚟都好似有乜嘢用。即係當然啦，咁因為教同埋即係小學教嘅，同埋你實際上知道，即係政府宣傳過啊，或者啲乜嘢家教會講嗰啲咧，都有講過個恐怖個後遺症啊嗰啲會喺邊度？咁可能知道同唔知道就會有呢個